手提電話咁方便咧，大家會影埋好多相啦。有啲相你好想保留喎，唔知你點樣儲存咧？其實都可以擺去 Google Drive 嘅。不過咧，Google Drive 嗰個容量有限啦，over 咗嘅你又要另外俾錢租嗰啲 data space 啦。咁咩方法最划算咧？其實我都諗，我一直都有做呢樣嘢嘅。我就自己試過 set up 自己嘅 server 嚟儲起啲 data 嘅。咁我就用呢啲 rack mount server 嘅。咁呢啲 server 當然正啦，因為佢係非常之 stable 嘅。但係大家都聽到啦，噪音非常之驚人嘅，而且咧耗電量亦都好高嘅。如果電費咁貴，咁諗有咩方法可以解決咧？有冇更加好嘅方法可以誒又唔使咁嘈，又可以慳翻啲電咧？得嘅，其實有方法嘅。咁機架 server 當然有佢好處啦，佢穩定啊嘛，同埋佢仲有好多好強勁嘅功能嘅。但係如果我哋只係做個儲存裝置咧，其實唔使用啲咁勁嘅嘢嘅。咁跟住介紹一個叫做 Open Media Valve 嘅軟件，係一個軟件嚟嘅。咁呢套軟件咧，其實就已經係一個完整嘅系統嚟嘅。咁或者有啲朋友都用過 NAS 啦，咁屋企裝個 NAS 一個硬件嚟嘅。呢啲 NAS 咧都唔貴嘅，其實咁你見到個價錢咧，當然係未包呢個 hard disk 啦。如果裝埋 hard disk 咧，就都唔算貴嘅。不過就有一個問題，最近都發生咗好幾單咧，就係都大牌子嘅 NAS 都中招，譬如 Synology 啊、華碩啊都中過招。咁有一隻牌子都唔提啦，嗰隻就試過好多次俾人俾 hacker 入侵，然之後咧就裝咗啲綁架軟件咧，要俾贖金先可以解碼嗰啲file 咧，先至可以回復翻正常。咁既然呢啲專屬嘅 NAS 咧，其實因為我哋真係唔清楚佢個 background，佢哋會唔會做得好安全咧？或者個設定會唔會有啲咩問題導致俾人核入咧？呢啲都係保安嘅問題嚟嘅。咁呢啲有牌子嘅 NAS 咧，因為好多時佢有部分嘅系統嘅軟件咧係自己寫嘅。咁有陣時可能寫嘅人咧就有啲技術上可能不足啦，導致咧俾啲黑客咧就入侵到嘅。咁其實我哋都知道咧，open source 嘅軟件咧，因為好多人一齊去參與咧，有啲高手喺當中提供意見啦，好多時就反而仲安全過呢啲一間公司自己 develop 嘅軟件喎。咁我哋今日介紹一個咧係 open source 嘅，就係一套叫 Open Media Valve。咁呢套軟件咧就都好多年㗎啦。咁其實佢已經係一個完整系統，包埋個 Linux 內核嘅。咁咧就可以俾大多數嘅 X86 processor 啦，即係我哋而家用緊啲 Intel、AMD 嗰啲 processor 嘅電腦咧，就已經可以安裝㗎啦。咁就直接下載就開裝㗎啦。咁不過咁用部咁大嘅電腦安裝一個 NAS 咧，一樣有相同嘅問題咧，就係佢有噪音啦，同埋佢會耗電都好高嘅。咁今日介紹一個方法咧，就係用單板電腦。就係用 Raspberry Pi 嚟安裝呢個 Open Media Valve 嘅。好啦，咁佢嘅好處係首先呢個單板電腦係好慳電嘅，成塊板咧加埋個硬碟咧都係大約用5火電嘅啫，最 active 嗰陣都係5火電。咁如果係佢處於係閒置嘅狀態咧，就係得個1火咁上下嘅啫。咁比起我哋一般嘅 server 用百幾火啊，或者你最慳嘅 PC 都可能要用20-30火電嚟講咧，呢啲真係慳好多。另外咧就佢係冇風扇嘅，基本上係零噪音。咁淨係得件咁嘅單板電腦咧，咁當然個儲存係好有限啦。我哋會再外接一個外接嘅硬碟，外接硬碟咧，咁其實豐儉由人啦。咁你如果買 SSD 嘅USB 嘅 SSD 硬碟咧，當然係又快又好啦。咁價錢會貴啲。咁但係其實可以用一個廉價嘅外置硬碟盒，再裝一隻傳統硬碟都得嘅喎。咁所以其實個彈性都好大嘅。咁今日就教大家用呢一塊單板電腦嚟設置呢個Open Media Valve 啦。基本上可以用 Raspberry Pi 2以上嘅板已經做到㗎啦。咁但係
因為嗰啲舊款嘅 Raspberry Pi 實在個 performance 咧就好有限制啊。咁我就介紹大家最好用 Raspberry Pi 4或以上，而家5都出咗㗎啦。咁4有咩好處咧？佢嗰個Ethernet port 咧就係 Gigabase 嘅 Ethernet port 嚟嘅。另外咧，佢有兩個USB 3.0嘅接頭。咁如果接呢個 SSD 硬碟咧，就可以用得盡佢嘅 performance 啦。咁個傳輸速度會更加快啦。咁喺安裝之前，當然要下載啲需要嘅嘢啦，就係 Raspberry Pi 嗰套Linux 嘅 OS。咁我哋去 software 嗰度，咁就揀我就唔係好中意用佢 Windows download 到嘅，用其他 option 啦，直接 download 個 image。咁咧，基本上咧 Raspberry Pi OS 咧就 support 晒所有 Raspberry Pi 嘅大部分嘅 board 噶啦。咁所以我哋 download 個最新嘅，download 邊個咧就 Lite 版最新嘅，唔要32bit，我哋要64bit 版，64bit Lite 版 download。下載完之後咧，我哋就將個Raspberry Pi OS 解壓啦 ，extract here。好，咁跟住咧，我哋就可以用 Banana Etcher 嚟抄落張 SD 卡嗰度噶啦。咁呢度有塊 Raspberry Pi 4啦，咁我哋預備一張 SD 卡。卡幾大至夠咧？其實16G 一定夠，應該8GB都夠嘅。除咗burn 一張 SD 卡之外咧，我仲預備咗一隻外置硬碟啦。咁今次做實驗性質，所以我用一隻傳統硬碟，一隻 notebook hard disk 接駁咗一個外置 hard disk 嘅 driver 嘅盒啦。好啦，寫好咗張 SD 卡咧，我哋可以直接放落去部 Raspberry Pi 嗰度進行第一次 boot 機噶啦。好，boot 起機之後咧，我哋要做設定嘅。首先要揀語言，語言咧我哋就唔用英式英文啊，因為英式英文個 keyboard 同我哋唔同嘅。我哋揀美式英文，美式英文咧就啱翻我哋用開嘅 keyboard 啦。咁啊，用翻你慣常嘅名嚟做個登入名啦，跟住設定埋密碼啦。好啦，做完呢度之後咧，就會正式 boot 機噶啦。咁跟住我哋 login 要做少少設定嘅，輸入咗 ID 同 password， 跟住而家咧就由 Raspberry Pi 嘅 login 嘅setup 就打 sudo raspi config。好，要做咧就係 interface option SSH， 我哋要開 SSH server， 因為咧為咗方便設定咧，我哋用部PC 嚟登入 Raspberry Pi。咁跟住咧就喺PC 嗰度做用 SSH 嚟輸入啲指令，咁會方便一啲啦。做完噶啦，咁咧就可以離開。為咗方便喺 PC 度設定 Raspberry Pi 嘅 Open Media Valve 咧，我哋用一套軟件叫做 PuTTY， 呢套都係好 common PC 用 SSH 嘅protocol 咧進入呢個Linux 界面嘅好常用嘅軟件啦。咁我哋喺 Google 打 PuTTY 啦，跟住又入去啦，咁就可以 download。咁咧就 download 個 MSI，咁視乎你部機係64bit 定32bit啦。咁啊當然係 X86啦。咁啊 download 呢個就得噶啦。好，我已經安裝咗，所以我亦都唔需要安裝。咁大家可以照安裝就得啦，好容易嘅啫。未曾用 PuTTY 去連接 Raspberry Pi， 當然要先連接網絡啦。咁我哋接好網絡先啦，然之後咧就去 Raspberry Pi 嗰邊 check 下個 IP 咯。咁咧就睇下你屋企個 router 啦，派咗個咩 IP 俾佢啦，就打 sudo ifconfig。好啦 ，show 出嚟啦。咁我呢度 IP 咧就係睇 ETH0 嗰度啦，個 IP 就係192.168.1.98。咁我哋喺翻自己部電腦嗰度用 PuTTY 啦，
我裝咗噶啦。咁咧呢個 host name 咧 IP 咧就192.168.1.98啦。咁咧 port 嗰度就係22就啱啦，用 SSH 嘅 protocol。佢通常第一次會有個 warning 嘅，都係一樣啦。佢話而家連接緊嗰個係咪一個安全嘅嘢啊？咁你就話答佢 accept 啦。咁呢個界面就好似平時 Raspberry Pi 登入一樣啦，用翻你自己嘅 username 同埋 ID， 咁就登入得到噶啦。咁我哋以後嘅設定咧就用呢個方法嚟設定個 Raspberry Pi 就會方便啲啦。好啦，安裝呢個 Open Media Valve 之前咧，當然係做翻啲最基本嘅嘢啦，就係更新嗰個Raspberry Pi 個 Linux OS 先。點樣做咧？就打呢兩條指令啦。第一條就係 sudo apt update。好啊，做完之後咧，第二條指令 sudo apt upgrade -y。好，更新完畢咧，我哋可以裝 Open Media Valve 啦。copy 咗嗰條 script 之後咧，我哋 right click 個老鼠就跳咗出嚟啦。咁跟住 enter 就得噶啦。呢個係第一步。做完呢一步咧，要 reboot。sorry， 要打 sudo reboot。斷咗線啦，唔緊要，等佢 boot 起咗之後，我哋再進入。斷咗線要重新再開過嘅。咁照打翻頭先嗰度啦 ，IP 就係192.168.1.98，咁就可以開噶啦。打翻 ID 同埋 password， 好，咁就登入咗啦。咁跟住做第二條指令 ，right click enter， 而家就會下載需要嘅 package 同埋安裝噶啦，但係要幾分鐘嘅。好啦，所有嘢都裝好咗啦。咁咧，佢話 system will be reboot now。好，斷咗線，即係 reboot 緊啦。好啦，boot 起之後咧，其實可以即時登入呢個 Open Media Valve 噶啦。我哋用 PC 開個 browser 啦，用我呢個 Chrome 打翻頭先Raspberry Pi 嗰個 IP 192.168.1.98。好啦，成功咗，進入咗 Open Media Valve 啦。而家你個 Raspberry Pi 已經係一個 NAS 嚟㗎啦。好，第一次登入咧，我哋要入去 admin 嘅 login ID 就係 admin， password 咧就係 Open Media Valve。好啦，登入咗啦。就可以去設定啦。登入之後咧，最重要第一件事就係改咗個 admin password。咁改你自己喜歡嘅 password 啦。咁啊，改個長啲嘅穩陣啲嘅，不過而家 demo 就冇所謂啦。好，改完。咁跟住就係改呢個 server 名啦。咁咧，第時我哋喺網絡揾自己嘅 server 咧，用翻個 server 名揾就方便啲嘅。就係呢個啦。咁而家咧就叫 Raspberry Pi 嘅，我哋不如改翻自己個屋企名啦，我就叫 Home 啦 ，domain 就叫 server，save。好啦，可以一次過 add plan 嘅，咁我哋跟住就不如 add plan 咗先啦 ，apply 咗先。下一步咧就係要加個硬碟。好啦，跟住咧就
加隻外置硬碟。咁或者你會問咧，其實如果我用一張大嘅 SD 卡裝完之後，然後share 咗 SD 卡嘅位置嚟俾 server 用得唔得啊？得就得嘅，不過咁樣做法係唔安全嘅，亦都唔係Open Media Valve 嘅原意。佢就希望咧就落另外一隻碟，就唔好將啲 share data 擺喺個 system disk 嗰度，就以防即係有保安嘅漏洞啦。咁咧，我哋就所以都係要加隻外置硬碟，而且你可以外置硬碟你可以加好大噶嘛，譬如加一個 TB 咁樣都有佢嘅靈活性嘅。咁而家咧，你要見到原底有一隻hard disk 噶啦。咁其實呢個就係你張 SD 卡嚟嘅。咁呢個係 Linux 嗰個disk 嗰個嘅名嚟嘅。跟住我哋就要裝一隻硬碟啦。今次我哋揀咗係一隻傳統嘅機械硬碟，咁就係插落 USB 3.0嗰邊。應該好快就會認到佢出嚟噶啦。咁我哋就 click storage disk。好啦，揾到啦，就係呢一隻啦。咁我哋首先咧，如果佢本身有 data，我哋就要 erase 咗佢先，跟住就將佢 erase 啦。好 erase 完畢 ，erase 咗之後咧就要做 format。format 咧，我哋就撳 file system，我哋揀 ext4啊。咁用邊一個 format 好咧？其實 ext4同 XFS 都好嘅。好啦 ，format 完畢 ，format 完畢之後咧就要掹啦。file system 呢個箭嘴就係掹佢落去 ，click 呢個 save。好啦，而家硬碟咧就掹咗喺個 system 嗰度噶啦。要撳埋 apply，yes。好，完成。到呢個時候咧就可以將個硬碟使用嘅啦，可以開一個 share 嘅位置嘅，不過未曾 share 任何嘅hard disk space 之前咧，我哋要 set 咗啲 user 先嘅。user 未 set user 之前 set 咗個 group 先。咁我哋定一個 group 啦 ，create， 咁叫做 family 啊。暫時係未有 family member 嘅，所以就咁 save 就得啦。咁跟住而家咧就真係要 set 開啲 user 啦，加個新嘅 user 啊。呢一個咧係原底個 system， 即係嗰個我哋裝Raspberry Pi 嗰時 set 嗰個嘅user 嚟嘅。呢個我哋唔用嘅。create 一個另外一個 user 啦，咁不如我自己個名開一個 user 啦。email depends on 你覺得需唔需要加啦。咁呢個咩嚟嘅 shell？ 咁其實就係用SSH 進入呢個server， 即係 Open Media Valve 嘅一個方法嚟嘅。一般嘅 user 係應該唔準佢登入嘅，所以我哋 set 做 no not in， 不准登入。咩 group 咧？我哋頭先揀咗啦，有個叫做 family， 係啦 ，set 做 family， 咁就完成噶啦 ，save。喺呢個時候，我哋可以 apply，yes。好啦，跟住咧就我哋要將個系統咧連接去 network 噶嘛。我哋有啲開啲咩 service 咧？最 common 就梗係 Windows 嗰個啦 ，SMB 啦。好，撳咗 setting 先。咁而家 default 係 disable 嘅，於是我哋要 enable。enable 咗之後咧，好啦，仲有一樣嘢留意啦，有一樣嘢叫 home directory， 咩嚟嘅咧？每一個 user 可以有自己嘅獨立嘅 storage area 嘅，有一個儲存嘅位置嘅。第二個 user 係開唔到嘅。咁如果我哋 set 咗呢個 enable 嘅話咧，
咁就你每一個 user 有自己一個獨立嘅儲存位置啦。如果唔 set 嘅，譬如我哋全屋人都 share 一個共通嘅 share 嘅位置嘅話咧，我哋就唔使撳呢個嘅。咁今次我哋唔 set 住啦，咁就撳 save。好啦，又係要 apply 啦，apply 咗佢啦 ，yes。喺呢個時候咧，我哋可以留意住嗰個 Window 嗰邊咧，我哋喺 Window 邊睇下見唔見到呢個 server 啊？我哋睇 network，暫時未有嘅。當個 Open Media Valve 咧，佢完成咗 SMB 嘅service 之後咧 ，Windows 應該會見到佢嘅。見唔到嘅話，我哋可以用辦法直接入佢 IP 都可以見得到嘅。好啦，見到啦，喺呢度啊，叫做 Home 啊嘛，打開佢，咦，要登入喎，係啦，我哋頭先設定咗個user 就係我個名啦 ，password 登入睇下啲乜嘢，裏面乜都冇。當然啦，我哋未曾 share 任何嘅儲存位置出嚟啊嘛。好啊，我哋不如睇一睇，去翻 storage share folder。咁我哋而家不如 share 一個地方出嚟啦，撳個加號，俾個名 common 啦，不如叫 common share。打 space 應該係唔得嘅，冇錯啦。點都要將佢連埋一齊嘅，或者打個 hyphen 啦 ，hyphen 就得啦。好啦，喺邊度開呢個 folder 就係頭先我哋啱裝嗰隻硬碟啦。咁咧，呢個就係所有嘅 user 都係 read write 啦。咁跟住就 save。好啦，就要撳啦 ，apply yes。嗱，雖然做完咗啫，但係喺個 home 嗰度咧都揾唔到有任何 share 嘅位置喎。點解啊？因為我哋仲有樣嘢未做，就係要去翻 Surface 嗰度，去翻 SMB share 嗰度，要加翻個 share 嘅位置。邊個啊？就係頭先啱 set 呢個啦。如果你已經 set 咗好多個 share 位置咧，呢度可能有一行嘅。咁而家就因為我只係得一個，所以就 share 咗得一個出嚟啦。咁其他嘢你可以咩都唔撳都 OK 噶啦。其實仲有好多功能嘅，譬如又可以限制某啲 user 用幾多記憶體都得嘅。不過呢啲遲啲先講。好啦，撳咗之後咧，未嘅，仲有啲嘢要做嘅。我哋不如 append 咗先啦 ，apply 咗先。好啦，完成咗啦。仲有嘢要做嘅，就係去翻 storage 嗰度咧 ，share folder 我哋有一個啊，但係其實仲要 set 一啲叫做permission 嘅。咁咧你見到啦，每一個 user 都可以 set permission 嘅，或者其實我呢個係成個 family 都可以存取呢個嘅 directory 嘅話咧，我哋只需要喺個 group 嗰個部分嘅 family 咧，將佢 set 係全部係 read write 嘅，咁就可以噶啦。如果你話呢個 folder 只係為我自己而設嘅話咧，你就變咗呢個係 read write，呢個 no access，咁就變咗只係得我自己可以存取到呢個 folder 啫。咁而家我唔係，我想 share 晒佢，咁咧 save apply yes。其實大家喺 Windows 嗰度已經見到個 folder 噶啦 ，share 咗出嚟噶啦。咁我哋 click 入睇下，咦，睇到嘢喎，不如試下抄一啲 data 落去睇下得唔得？我要抄個大啲嘅檔案，不如就抄一個 image 落去啦。咦，抄緊喎，咦，速度都幾快喎，每秒鐘去到100個 megabyte。
好成功咗啦，即係可以抄到啲 data 來啦。咁呢個係一個基本嘅 file sharing 嘅方法啦。咁Open Media Valve 咧唔止咁少功能嘅，遲啲我會再錄一條片講下佢可以設定好多嘅 access right 啦、permission 啦呢啲嘢，仲有可以 set 啲 time on off 個Media Valve 都得嘅，可以幫你慳翻啲電。好，今日呢段講到呢度。